20條咧就關於個 cracking 嘅 set up 嚟，咁我哋見得到咧，今日咧就有個 glass rule 啦，就索咗一啲 octane 喺裏面啦。咁隔離咧就會燒熱緊一個嘅 catalyst 啦。我哋今日咧就用 unglazed 嘅 porcelain 咧去做一個 catalyst 啦。咁啊，我哋知道 cracking 咧其實係一個 random process 嚟嘅，但係重點咧就會將呢個嘅 octane 咧比較長啲嘅 hydrocarbon 咧，然後咧就會將佢剁成咧呢個嘅 alkane 啦同埋 alkene。咁當然咧呢個過程係一定要冇 oxygen 先得嘅，如果唔係咧就會將佢咧變咗做CO2 啊同埋 H2O 咧，呢個就唔理想嘅情況嘅。咁 for example 咧，我哋真係生成咗咧譬如話個 alkane 咧就係叫做 C4H10先算啦，一個butane 啦，咁剩翻低咧就只有得翻4個 carbon 啦，同埋咧8個嘅 hydrogen 咧組成咗呢個 Butene 啊，例如話 Butene或者 Butene 都得嘅。咁我哋唔清楚唔緊要啦。好啦，咁重點就係咧，我哋而家咧呢兩個咧係gas 嚟嘅，咁佢就有機會咧飄過去右手邊啦。首先經過 lime water，然之後咧，如果佢唔 react with lime water 或者唔溶落去咧，就繼續飄過去啦，飄過去個 bromine solution 啦。然後咧，如果再真係唔同 bromine react 咧，就會飄咗出嚟咧。由於佢係比較 flammable 啊，所以我哋就會喺度咧燒一燒盡佢，費事個 lab 咧就會充滿住呢啲咁flammable 嘅 gas 啦。好啦，首先我哋先睇第一個啦。如果 lime water 咧嘅話，係咪真係會 milky 咧？由於你燒佢咧，其實係我哋係冇 CO2 生成啊，或者 SO2 生成啊，所以咧 lime water 咧就唔會 turn milky，即係做唔到咧以下嚟咧依條 equation 嘅結果啦。calcium hydroxide 咧，即係 lime water 咧係冇咧見到附近有 CO2 咧，然後生成咗呢個 insoluble 嘅calcium carbonate。咁所以咧呢個 statement 1咧就唔成立嘅。咁咧BR2 係咪會由 brown to colourless 咧？咁事實上係嘅，因為咧我哋有個 alkene 啦，咁我哋唔 react 即係唔用落去 lime water，咁我哋出翻嚟啦。咁但係咧就係佢係會react with bromine 喎，例如話 Butene 先算啦，佢嗰個 double bond 咧係非常之 reactive 嘅。咁咧佢就要加 BR2 嘅話咧，就會生成到咧呢個嘅 dibromo 嘅 butane 喎，1,2-dibromo-butane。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係真係將個 bromine 咧 react 咗咧，所以就由啡色咧變咗做 colourless 啦。啡色嘅原因就係因為有 bromine 啦。colourless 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 combine 咗啦，做咗一個 addition reaction。好啦，咁之後咧第三個咧就話個 flame colour 咧就係 brick red 喎，咁係唔係燒緊 calcium iron 嘅意思問你？咁的確係唔係啊 ？brick red 係因為燒緊calcium iron 噶嘛，咁所以唔啱啦。答案咧就只有 two only。